今日嚟到嘆點心食點心，咁睇佢嘅 menu 咧，其實都幾多嘢食嘅，咁仲有一啲咧係比較特色啦。通常我都會嗌呢3款點心，越簡單越考功夫。燒賣就皮薄餡足，鮮香多汁，好食。食古早糯米雞嘅時候呢，你會食到雞汁醬香、糯米嘅甜響你口入邊，好耐都冇食到咁正嘅糯米雞。蜜汁叉燒包，外嫩內香，肉餡嘅甜香平衡得啱啱好，讓我食到一啖接一啖，興唔到落嚟。仲有啊，2點半之後呢，有呢個瓦煲田雞粥噶。事頭婆同我講啊，響整個1月份啊，無論你嗌涼水、糖茶、西茶，一律過1蚊，只限堂食。我係健仔，拜拜。